Hello，大家好，我係 Dr. Matty。有位讀者咧就想我分享下咩叫做腳底筋膜炎嘅。咁其實腳底筋膜喺邊度呢？嗱，我哋睇下呢一個圖啦。咁其實腳板底嘅筋膜喺邊度呢？就喺呢個嘅腳底下邊呢一塊嘅就係我哋叫腳底嘅筋膜啦。咁通常咧病人嘅痛症咧就會喺嗰個嘅腳板底呢一個挨近腳踭個位置啦。佢痛嘅時候咧係可以係一啲比較係尖鋭嘅痛嘅，尤其是係早上落床嘅時候，第一下咧將隻腳擺落地下嘅時候咧，佢個痛症咧就會喺呢一啲嘅腳底嘅部分出現啦，甚至乎咧可以引申到喺腳踭呢啲位置咧行路都好痛嘅。然之後咧，亦都會影響翻喺小腿上邊呢啲嘅肌肉會繃緊啦、拉緊啦，同埋會比較係有痛啊，同埋係唔舒服個情況出現嘅。最常見引起呢個嘅腳底筋膜炎嘅原因咧，可能係呢一個嘅高足弓嘅病人啦，或者係扁平足嘅病人多啲嘅。嗱，正常嚟講咧，我哋應該有少少嘅腳橋位，但高足弓就係變咗嗰個腳橋又好高啦，或者係扁平嘅時候咧，即係冇咗個腳橋啦。我哋成日都講係鴨腳啦。咁所以咧呢啲係經過一啲嘅筋膜係經常性勞損同埋係受傷之後咧，就會誘發呢個腳底筋膜炎嘅。甚至乎有啲嘅病人可能係穿着一啲嘅高踭鞋啊。長期亦都會將呢一個嘅韌帶咧過勞咧，亦都會產生呢個嘅腳底筋膜炎嘅。喺治療嘅方案方面咧，我哋係要消炎啦，同埋止痛啦，同埋係幫助翻強化肌肉為主嘅。咁我哋會利用超聲波啦、干擾波電流啦，甚至乎係衝擊波同埋一啲嘅激光治療咧，去幫佢消炎同埋止痛嘅。咁另外咧，當然我哋要係訓練我哋嘅小腿肌肉啦，令到佢強化咧，去因而去減輕呢個嘅腳底筋膜炎嘅現象嘅。咁以下落嚟咧，我哋請我哋嘅Pilates trainer Olivia 咧去介紹幾個動作俾大家嘅。以下落嚟咧，我就示範一個坐喺度都可以鬆到個足底筋膜同埋小腿嘅動作。咁咧就將隻腳放喺個地下嗰度啦。咁跟住就升高個腳踭，然之後 keep 住你個腳掌咧係踩實喺個地下嗰度向前，然之後再向後擺翻隻腳踭落個地下嗰度，咁為之一下嘅。我哋升高個腳踭 keep 住你個前腳掌係喺個地下嗰度，感受一下個腳趾公同腳趾尾係咪都係黐住個地下，跟住先至放低個腳踭，升高個腳踭向前 keep 住個腳掌係踩實喺個地下嗰度，淨係升高個腳踭，然之後再沉翻低個腳踭，成隻腳板踩翻落個地下嗰度，如此類推。我哋可能做6下到，跟住咧你應該會感覺到咧係鬆咗少少嘅腳板底同埋個小腿嗰度。一個企喺度拉個足底筋膜同埋小腿嘅動作。咁我哋需要一條毛巾，大約咁大度啦。跟住我哋就會對接，然之後再對接，跟住咧就會捲起佢啦，捲到好似個瑞士卷咁樣，咁大約咁樣啦。跟住就會放喺個地下嗰度，然之後你痛嗰隻腳咧就放5隻腳趾同埋前腳掌喺嗰條毛巾上邊，腳踭係踩喺個地下嘅。另外嗰隻腳就會踏前一步，屈起前面嗰隻腳，跟住你可以扶住埲牆，跟住 keep 住你後邊隻腳個腳踭係踩喺個地下嗰度。而家呢個狀態你已經覺得後邊個腳小腿會拉緊咗噶啦。keep 住個腳踭喺個地下嗰度啦，然之後屈起個膝頭哥少少就已經夠噶啦，跟住再伸直。咁屈嘅時候咧，我哋係拉緊個小腿嘅深一層肌肉；當伸直嘅時候咧，就會拉緊小腿面浸一陣肌肉。咁即係佢全面地將個小腿連接個阿基里斯筋嘅肌肉都會拉鬆到同埋拉長到嘅。咁如果有啲人覺得咁樣已經好拉啦，咁你可以選擇唔需要用條毛巾，但係做翻同一個動作，即係唔需要條毛巾嘅情況下，隻腳擺喺後邊，腳踭踩喺個地下，屈膝頭哥同埋伸直，跟住咧到你安全地上翻嚟咧，就擺翻後邊隻腳，擺翻你前面就得啦。再做一個示範，係可以坐喺地下、坐喺梳化或者坐喺床上面拉個腳嘅一啲動作啦。咁咧就需要一條毛巾啦。如果柔軟度唔夠強嘅話，
咁條毛巾咧就好似大毛巾沖涼嗰啲大細，跟住將佢對摺啦，然之後放喺地面或者床或者梳化上邊，跟住就擺隻腳喺上邊，咁差唔多咧，你個腳踭喺條毛巾嘅中間咁上下就 OK 啦。然之後隻手就揸住條毛巾另外一端，咁你向自己嘅身體方向拉，你就會 feel 到成隻小腿都會好拉得好緊要噶啦，同埋個後大髀都會拉嘅。咁留意一點就係膝頭哥後邊盡量貼落去個地下嗰度，即係或者貼落張床或者梳化上邊。咁呢，同埋呢個好處就係將條毛巾包住晒成個腳板底，你5隻腳趾都係指向自己嘅方向。咁你個人係坐直，只不過係拉條毛巾向你個身體方向，保持你成隻腳嘅後邊係黐住張床或者梳化或者地下。如果你拉到咁上下覺得唔係好拉咯，咁你可以再向縮短條毛巾，仍然係咁樣拉。又或者再進步咗啦，拉到咁樣咧都唔覺得咩感覺咧，你就可以唔需要套毛巾，就直接將一對手抓住個腳板底，然之後拉向自己個方向就可以啦。咁咧呢個咧就除咗拉有足底筋膜炎嗰隻腳咧，其實另外隻腳都需要拉嘅。咁兩隻腳都拉咗佢啦。咁如果你屋企咧有一個好穩陣嘅箱，而又可以承托到你人體嘅重量嘅箱咧，你可以好似而家我示範咁樣。否則咧就可以喺樓梯嗰度做嘅。咁樓梯做嘅話咧，就一隻腳會踏上一級，而另外隻腳喺下一級嗰度嘅。咁個動作係咁嘅，一隻腳會踏後，又或者踏到去下一級嘅樓梯嗰度啦。然之後沉低個腳踭，前腳掌係喺個箱或者樓梯級嗰邊，然之後升高個腳踭。咁咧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感覺下你嘅重量係喺晒成隻腳掌，即係由你個腳趾公下邊到腳趾尾個方向，都係全程要貼住個箱或者個樓梯邊嗰度嘅。咁同埋個盤骨、膝頭哥同埋個腳腕，5隻腳趾都係要指晒去前邊同一個方向。升高嘅時候都係要5隻腳趾黐晒喺個地下，腳趾公、腳趾尾都係掂住個地下或者樓梯級或者係個箱，跟住沉低都係保持個盤骨、膝頭哥、腳腕都係一條直線向前邊嘅。咁如此類推，做到去一個地步，你覺得好攰啦，又或者你覺得4-5下你都覺得好攰啦，咁就已經可以停止，跟住就會轉腳啦，幫助重建翻個足弓位個弧度嘅。咁我哋需要一條毛巾鋪喺個地下嗰度啦。個動作係咁嘅，就將隻有足底筋膜炎嘅隻腳放喺個毛巾上邊，然之後咧腳掌擺晒喺度，跟住翹起5隻腳趾先。然之後撐開晒啲腳趾，見到中間每隻腳趾中間有啲罅啦，跟住先至會用啲腳趾抓起條毛巾，條毛巾係會離開咗個地下嘅，跟住先至放鬆，然之後鋪翻條毛巾，再重新嚟過咯喎。咁呢，將啲腳趾翹上去，撐開啲腳趾，抓落去，用啲肌肉腳面同埋腳底啲肌肉抓起條毛巾。跟住放鬆。咁如果做錯咗嘅話呢，就係淨係喺條毛巾上面搲，而唔係真係可以拎起條毛巾嘅。咁呢個係錯嘅。咁我哋希望訓練個腳面同埋腳底啲肌肉去搲起條毛巾，你就可以重建翻個足弓嘅角度啦。相信大家都好有身同感受，就係瞓醒起身踩落床之前係最痛嘅。咁咧，我就會建議大家起身之前可以做以下嘅按摩。咁咧就譬如你呢個位係最痛嘅，咁你揸住一個拳頭，用呢個手指骨嘅位滲入去個腳板底嗰度，然之後可以打圈。跟住咧，你可以喐埋個腳腕，因為你瞓咗成晚咧，其實個小腿個血液都循環得唔好嘅。咁所以你喐個腳腕，而且亦都撳落去按咧，係可以鬆到個腳筋膜之餘咧，你個小腿啲血液都會行得好啲。呢個係一個方法啦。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用你個2隻手指拼埋，好似搣開你個腳板底咁樣，
將佢向中間，然之後搣向兩邊。呢個係第二個方法。咁第三個方法，你就可以用個手指骨，即係手指指腹呢個位置向上推，向上推，向上推，由個腳踭向個腳趾方向咁樣推。咁咧就應該會鬆到你個腳筋膜之餘，亦都可以幫助你個小腿喐多啲血咧。你再踩落個地下咧，就應該會減輕個痛楚㗎。如果你當日咧係行得太多或者企咗好耐嘅時候咧，返到屋企冰敷咧都係一個幾好嘅舒緩方法嚟嘅。咁如果你屋企咧有呢啲嘅冰敷，自然就最方便啦。擺喺條毛巾裏邊，然之後踩隻腳上去，咁你就可以冰敷一陣啦。如果你話冇呢啲冰敷墊咧，其實可以好簡單揾一個呢啲膠水樽，入一啲水，但係咧入到8-9成滿咧就夠啦，因為佢結咗冰咧會膨脹，如果太滿咧佢就會爆噶啦。咁咧就結咗冰之後，擺落去一條毛巾，然之後咧都係向前同向後咁樣碌。咁個好處就係你有冰敷之餘咧，亦都可以再用呢個圓形嘅形狀咧，去幫你碌鬆翻個腳筋膜嘅。咁咧都係向前同向後慢啲就 OK 啦。等個凍嘅感覺咧喺你個腳嗰度滲透上去。咁咧就希望舒緩到你哋嘅痛楚啦。頭先以上示範嘅動作咧，其實係冇次序嘅。咁因應你自己當時當刻，你覺得需要舒緩，定係訓練，還是係想強化？咁而個次數亦都係冇限定嘅。咁以兩個標準啦，一就係你覺得唔會痛到你接受唔到啦，二就係有對你自己有幫助，你覺得做完係舒服啲嘅，咁你就可以繼續去做。如果當中真係有一啲唔好嘅情況，咁你就真係要立即去諮詢返你自己嘅醫生專業嘅意見啦。下一集呢，我會再為大家解答多啲脊骨嘅問題嘅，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啊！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㗎。下一集再見啦，拜拜。